2026年5月9號又嚟花墟旺角大球場返工，邊隊對邊隊唔知道，咁啊入咗場睇一睇先知啦。咁入去睇下啦，差唔多啦，返4點，而家3點半，咁入去啦，入場啦，咁我哋做嘢都係咁噶啦。咁好啦，今日花墟都多人啊，好多人買花。好啦，咁入咗場先啦，影到呢度先。4點未入人，即係有啲球員職員喺度埋位。今日嘅比賽咧就係中銀人壽香港超級聯賽，東方對大埔，係啦，咁就東方對大埔，咁我哋就埋咗位，咁做嘢咯，冇嘢做，等咯，等做嘢啦。哇！今日陰天啊，千祈唔好落雨就得啦，係啦 ，OK 啦，咁影到呢度先。又係收工時間，順利又一日，冇乜壓力。呢啲好做啊！咦，花檔好多都未收喎，今晚係咪禮拜六收夜啲咧？定一話係母親節啊？係咯，真係提起呢啲花啲嘢都唔記起係母親節，好似係咪聽日啊？唔係今日喎，母親節。算啦，唔好理啦，過咗啦。好啦，收工，今日就係影到呢度先啦。